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達文西遊記》。今日會再帶大家嚟呢個南山假日酒店住返一晚嘅。今次會行下新開嘅大悅城，想平平地住返一晚，又上一架車直到酒店門口，就唔好錯過今集嘅內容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搭環島中港通嘅巴士過到嚟啦，就呢個假日酒店啊，喺南山嘅南山假日酒店啦，洲際旗下嘅。上次都同大家嚟過玩噶啦，咁啊今次就過嚟行下，咁啊禮拜六日冇嘢做，過嚟行行做一個食下自助餐啊，咁樣啦，行下大悅城啊啲咁嘅大商場啦可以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去酒店啊，咁啊一正門啊，上次都同大家嚟過噶啦，咁啊一樣係個感覺一樣好舒服啦，好華麗啊，好 grand 嘅感覺入到嚟。個樓底都係非常之高嘅，咁就見到呢。咁我哋環島中港通嘅巴士就喺呢一塊嘅簽到處嘅後邊啊。咁個櫃台都係喺呢一個位嘅，咁啊見到就有職員喺度啦。咁啊有晒啲車嘅時間啊、班次啊，同埋佢嘅落客點喺度啦。咁我哋走嘅時候都係會搭翻呢一個環島中港通嘅巴士翻去香港嘅。今朝我哋就睇定上車時間，到咗環島中港通喺油塘大本營商場嘅出發點出發，去到深圳灣過咗關之後呢，就揾翻相對應嘅月台號碼，咁上車就得噶啦，非常方便啦。咁記得早啲買定飛啦。咁啊，一樓咧就酒店大堂啦，同埋係有個走廊啦。咁跟住3樓就係食自助餐同埋早餐嘅地方啦。咁啊4樓就有泳池啦，咁有會議室同埋多功能嘅一個廳啦。咁11樓就係健身房，咁客房就係安排喺11樓至到20樓之間嘅。咁我哋今次嘅酒店房就安排咗喺12樓嘅。咁啊11樓就係一個健身室，我哋就上去睇一睇健身室。咁啊見到佢有啲啞鈴啊，見到有啲係做力量訓練嘅一啲機器啊，同埋有健身單車同埋跑步機嘅。咁啊呢個洗衣角咧亦都喺呢個健身室嘅入邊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去我哋嘅客房嗰度望一望啦。咁啊見到呢度其實好舒服嘅，咁佢個中庭嘅啲客房，只係11樓去到20樓有個中庭。見到好啦，嚟到我哋今日嘅客房啦。咁啊首先入到嚟見到有個係換衣帽間嘅位啦，咁有浴袍喺度啦，咁啊有個夾萬啦，咁啊呢度有吹風機啦。我覺得呢度個小吧，咁啊可以飲水啊，同埋有個雪櫃可以儲存啲凍嘅嘢嘅，咁有啲茶咖啡可以俾大家去使用啊。再過到嚟呢邊右手邊咧，入嚟嘅右手邊就係一個廁所，咁啊洗手盆喺度啦，咁啊抽水馬桶啦，同埋有一個係浴室，咁啊早乾濕分離呢個浴室嚟。好，再行入啲啊，見到房間嘅休息區域啊，咁啊瞓覺嘅地方啊，咁啊2張嘅雙人床啦，咁啊都好大張，睇落都唔錯嘅。咁我見到呢度仲有個小沙發啦，咁啊有張台啦，有個茶幾啦，同埋張台有張凳喺度有辦公嘅。咁啊今日嘅房間景緻咧係一個盛景房嚟嘅，因為我哋房間嘅樓層都係比較高嘅，咁啊可以見到呢一個城市嘅一個好高嘅景啊，同埋冇嘢擋住，非常之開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搭地鐵過到嚟靈芝站啦，咁啊可以喺 E 出口咧，咁啊呢個電梯上嚟咧，咁啊係嚟到大悅城嘅。咁啊或者咧係喺嗰邊有個出口係 F 出口上到嚟，都係呢個大悅城呢個正門嘅。咁我哋過到嚟呢個大悅城嘅正門啦，咁啊佢係寫住深圳大悅城啊，非常之大嘅商場嘅正門都係非常之宏偉啊。咁啊聽聞呢度入邊係非常之咁多嘢行，好多嘅餐廳可以去到食嘅。咁啊上次啊同大家去咗南頭古城啦，咁啊今次過嚟行一行呢個咁大咁新嘅商場啦。我哋行到嚟大悅城嘅入口啦，咁我見到有戰鬥暴龍獸喺度守住啊，咁啊非常之有童年嘅回憶啊。而家入去啦。今日商場嘅主題係數碼寶貝永遠的青春啊，咁啊啱晒我哋啲咁後生嘅年青人啦。咁啊呢一度嘅4樓咧、5樓咧就係食店啊、餐廳嘅集中地啊。咁啊想食飯啊或者揾餐廳去，朋友就去到4、5樓啦。咁而3樓咧就係一間叫大玩家，咁就係好似一個親子遊樂場，可以有啲影院啊，有啲遊戲機啊，有啲機動遊戲可以玩嘅。咁啊買嘢嘅話就係集中喺1、2樓啦。咁啊見到有咖啡店啦，中意飲咖啡嘅朋友可以試下啲冠軍咖啡同埋日式發甜啊。咁啊咖啡店嘅對面咧，唔中意飲咖啡嘅朋友亦都可以飲呢個椰子水嘅飲品啊，叫做椰美椰有一間。咁啊見到啲人排隊喺度買啲椰子水嘅飲品啊。我見到一間 KKV， 乜都有得賣嘅呢度。咁啊各式各樣嘅雜貨啊，咁啊飾品啊、玩具啊、用品啊、女士嘅一啲唇膏嘅香水佢都有得賣嘅，見到係。
咁行下仲見到有呢個髮型屋啊，咁啊可以剪頭髮啦，同埋一間養生嘅 SPA 可以喺度做一個 SPA 嘅，咁啊按下摩舒服下。咁啊過到嚟呢間哈利兔啊，咁啊係有啲原來係有啲係幼兒托兒嗰啲地方可以擺細路仔喺度玩嘅。除咗有親子嘅玩樂設施之外咧，佢仲有好多嘅小型機動遊戲啊，有隻公仔啦，啲 figure 啦，見到。啲公仔啦，咁啊啲小朋友嘅玩具啦，咁啊嚟到呢個盡頭係見到個攀石嘅地方，即係俾啲小朋友放下電啊嗰種地方嚟嘅，咁啊都安全嘅，有導師同埋安全繩，哇！原來入邊好大噶，仲有啲遊上滑梯啊，好似個迷宮城堡一樣。落到嚟 B 一層咧，就見到好多係啱我哋買嘢嘅地方啊，有雪糕啦。跟住見咗個零食店咧，就有一間係叫做大食仙啊。咁啊，見到前面就有香薰賣嘅。咁啊，行到過嚟呢邊見到茶滿坊庭啦，咁啊飲茶奶茶嘅。咁啊呢間我未見過，唔知有冇飲啊？大家都見到好似就唔錯個質量。咁啊，再向前行又見咗個間係食小貝啊，咁啊賣蛋糕啊，都好吸引啊！見到佢賣相，咁啊啲人喺度試食啦。呢度原來仲有間係非常之大果汁店啊！全部係新鮮嘅果汁，非常之大間啊！呢間叫做女三吉啊。今日就同大家行到嚟呢度啦。咁啊，大悅城真係即係好似個名咁啊，好大悅城啊。咁啊，仲有好多嘅店鋪啊，等緊大家去發掘嘅。咁啊，今日都應該講唔晒，同大家咁啊，大家自己過嚟睇一睇啦。咁啊，到時我哋見到有呢一個嘅有啲咩好嘅鋪頭，可以喺我哋下邊留言啦 ，share 俾我哋同埋其他觀眾啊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落到嚟食自助餐呢個環節啦，咁啊嚟到3樓咧，咁啊叫做 High 煲啊 ，High 碗啊，咁啊今日我哋食自助餐晚餐嘅一個地方。咁啊，餐廳睇落係個都幾大啊，個空間感都好充足啊。咁啊，食嘢嘅區域咧，同埋坐嘅位置咧，都係非常之近啊，咁好方便攞嘢食嘅。咁啊，見到裝修都係一流嘅。咁啊，除咗有中央嘅餐座之外，咁啊仲有啲梳化啊，靠窗嘅位置係可以俾大家去到坐嘅。咁啊，入到嚟左手邊，首先有個冷盤區先啦。咁啊，有啲係醉魚啊、沙律啊，同埋有啲嘅牛展啊，同埋啲凍肉、熬肉嗰啲水晶熬肉啊。掃過嚟係有啲各式各樣嘅壽司啦，同埋啲水果啦，同埋沙律，都係啲凍盤嘅食物啊呢一邊。咁啊，行到過嚟呢邊咧，就係有凍海鮮嘅區域，咁啊有瀨尿蝦啦，有啲蜆啦，咁啊大頭蝦啦，上次試過大頭蝦係好多膏啊，幾好食嘅，咁啊啲扇貝，咁啊啲螺啦，仲有啲嘅海蝦啦，同埋青口嘅。仲有啲甜品係好得意啊！見到隻兔仔啊、南瓜啲造型都非常之係咁嘅靚啊，做得。咁啊嚟到中間嘅地方咧，就會見到係有呢個飲品啊，咁啊有各式嘅果汁啦、汽水啦、各式嘅酒啦、紅酒、白酒啦，同埋有呢個啤酒啦、Budweiser 啦。咁啊見到呢一邊嘅就係一個打邊爐嘅區域啊，因為佢哋呢度仲有一個小火鍋。如果你想食打邊爐咧，可以叫職員咧放喺上一個小火鍋，咁就可以喺度食呢一啲嘅打邊爐嘅材料啦。咁有牛肉啊，有啲蝦啊、蜆啊、羊肉啊，同埋啲丸啊、菜類啊，都係好齊嘅。好，嚟到呢個中式嘅區域，咁我見到首先有燉湯啦，咁有啲嘅燉雞湯嚟嘅，見到啊，除咗雞湯之外，咁呢邊係有啲泰式嘅，譬如瀨尿蝦啦、咖喱嘅瀨尿蝦、海鮮雜拼盤啦，有吉列豬扒啦，有呢個檸檬魚啦、三文魚骨啦、粉絲煲啦，同埋啲蔬菜啊，仲有呢個係椒鹽蝦嚟嘅。咁啊有啲燒味嘅，咁啊燒鴨、原焗雞同埋叉燒啦，都幾靚仔嘅。再過到嚟呢邊咧係一個燒烤嘅區域㗎，咁啊有啲燒雞翼啦，咁啊自細中意食啲人啊食多啲啦。嗰啲炸物啦、薯條啦、雞軟骨啦，咁啊同埋有啲粟米啦、魷魚係上次試過係幾唔錯嘅。咁啊仲有啲雞軟骨，同埋一啲完整嘅魚啊，同埋啲扒類啊。咁啊你中意食肉嘅朋友呢個啱晒啦。有羊肝啦，有啲豬頸肉啦、腸仔啦，係啦。咁呢度仲有一個煎爐嘅，咁我哋見到佢係有啲新鮮嘅食材，中意食啲咩可以叫師傅幫佢哋煮嘅。咁啊再過嚟有個麵檔，咁啊食啲麵啊、粉啊咁樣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就每人都有一份呢個係鮑魚溝呢個鵝掌。
咁我攞啲刺身啊同埋大頭蝦啦，咁啊試咗佢三文魚，其實都質素都唔錯啊。雖然你望到係唔係話好肥啊，但係佢食落去個感覺係個味道都幾好啊。我朋友都食緊啲大頭蝦啊，同埋有啲雞翼啊，攞咗啲壽司啊啲嘅，係咪都幾好啊？今次係咪幾好啊？先啦，好係好喎。咁我仲有呢個係梳打水可以飲啊，夠晒凍。咁啊，首先我哋今日住呢個南山假日酒店咧，咁啊房間就非常之舒適啦。首先，咁啊另外就係佢隔離呢嗰個南頭古城係非常值得行嘅。咁我哋上次我哋行過嘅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就係大悅城啊，就係搭2-3個站去到呢個靈芝站。咁我哋就會去到呢個大悅城啊。去到大悅城啊，非常之多嘢行啊，食肆啊，買嘢啊 shopping 嘅地方係都非常之充足嘅。咁啊，所以如果假日嘅時候，其實真係可以過嚟呢度 chill 下，咁就可以咁啊去用咗你個假期去啦。咁啊係好開心、好享受嘅一個旅程。咁環島中港通呢，都有酒店連直通車嘅套票啊，都係340蚊起㗎咋。想假期平平地嚟玩，可以直接落各門市訂套票。咁門市資料呢，都會放咗喺下面資訊啦。有查詢嘅都可以用微信掃描畫面左下角嘅 QR code 去問一問客服㗎。咁就個車就嚟咗啦，咁啊經過呢個酒店嘅正門出嚟嘅左手邊，咁我哋見到佢呢度有個 banner 啦，咁啊繼續向呢一個方向行。咁啊上完車就可以直達呢個深圳灣，咁就再喺深圳灣轉大家需要去嘅目的地嘅巴士，就可以返到自己嘅各區㗎啦。非常之多謝環島中港通嘅職員咁啊邀請我過嚟做呢個拍攝，咁啊多謝大家，下次我哋繼續帶大家去第二度繼續玩、繼續去住、繼續去食。多謝大家，喜歡我哋嘅影片嘅朋友可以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影片，多謝晒，拜拜。